娛樂生嘅朋友，你哋好，我係魯振順啦，好耐冇見啦。嗱，坐喺你我隔離嘅咧，同大家介紹就係 Julie 媽啦。阿媽講幾句説話啦。大家好，我係 Julie。我哋當初咧點解原本話要結婚啊，或者咩點情嘅咧，點解突然間又變咗母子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因為40幾年冇見，阿 Julie 咧就突然間揾我，就話好知道我咩網上邊嗰啲嘢啊，就直情講到咧，我就話好犀利啊！阿 Julie 可以即係好欣賞啊，或者俾我一種鼓舞。原來我喺呢一個圈子做咁耐咧，係有人有睇住嘅咁樣。咁啊 Julie 啦，咁而且咧我哋兩個咧都係參加歌唱比賽嗰時識嘅，但係我都唔係好熟佢㗎啦，係佢記得我咋，係咪先？你講係咪啊？係啊，嗰陣時佢好酷嘅，係啊，好唔得閒嘅，所以其實都係一齊出嚟玩過一兩次，一大班同學咁樣。哦，去郊遊嗰陣時去郊遊，咁樣郊遊嗰啲朋友都唔知咗邊咧。我覺得都爆脆味哦，爆脆味都有份㗎。咁嗰陣時嗰屆就係華星娛樂啊嘛，咁啊就天才歌星訓練班。咁第一屆搞完之後咧，第二年咧就華星同 TVB 咧搞嗰個新秀啦。咁其實咧我哋係開山祖師，係新秀個開山祖師先知係我哋嘅。咁阿妹就屬於第二屆嘅啫，但係冇辦法啦，因為呢行就咁現實嘅。啊！邊個擺第一出嚟有受好歡迎有人睇嘅咧，咪嗰個變第一咯，係咪先？但唔緊要啦，最主要咧為我哋樂壇咧係揾多啲生力軍，創造多啲好聽嘅歌曲送俾觀眾啦、聽眾去欣賞啦同埋收睇啦，係啱先？咁啊好啦，咁啊原本話結婚啦，咁好好地啊幾好啦，咁點知咧發覺咧日子耐咗之後，佢真係好似我媽喎。咁啊除咗包餃子好食之外咧，原來嗰次餃子咧我嘅，原來個包子皮唔係佢揀，唔係用手，唔係要買翻嚟嘅。但係佢包嘅味道都真係好似我媽包嘅味道。所以咧佢俾咗餃子我食之後咧，佢行翻去自己屋企嘅時候，我真係喊，我食咗第一啖。喊咗，我覺得咧，佢就係我媽嘅感覺啦。咁後尾咧冇幾耐之後，我哋相處耐咗啦，我哋而家喺埋一齊住啦，係咪先？佢又好照顧我啦，佢又好囉囉嗦嗦啦，咁誒都好嚴謹啦。問長問短，問長問短啊！冇啊，係真㗎。咁啊，常都即係好關心我啲嘢啦，尤其是我盤數啦，我啲收入啦，呢個就係媽關心嚟嘅。咁變咗，不如索性叫佢做阿媽就好啦。我哋咁大年紀啦，搞得咁多嘢啊，又話我哋要生咁生瘡都冇一粒生啦，係咪先？屁都冇放嗰個，係咪先？真係唔好搞呢啲嘢。而家最主要咧就係大家咧健健康康、開開心心，大家陪得幾耐得幾耐，所以我都勸大家就珍惜眼前人。如果能夠遇到嘅話，就珍惜下啦。因為有時緣分嘢、感情嘢咧，唔係一下子你能夠策劃到、係計劃到嘅。要冇就係冇噶啦。咁你有時去到嗰個程咧，就係識得放就放咯。但係我哋咁大年紀仲搞啲嘢做乜鬼啊？又話結婚，我結乜鬼婚啦？咁即又搞，到時又爭產喎。係啊，到時話呢個我嘅，我個佢嘅，唉，唔好搞我最怕呢啲嘢嘅，係咪先？咁誒又好多呢啲咁嘅垃垃碎碎嘅嗰啲。咩啲應該點講啊？你唔好咁樣啦！你平時好多嘢講嘅，你咧今日唔可以講，俾我講晒嘅，就笑到咁樣嘅。不如講下其實原本真係諗住結婚，而家最後變咗呢一種關係，你會唔會覺得你接唔接受到啊？有冇覺得可惜啊？冇啊！我都係咁樣相處。其實佢都係咁嗌嘅啫。係啊，佢可能好掛住阿媽。係啊，我梗係照顧阿媽啦，我要孝順阿媽㗎嘛，我要即係咩生養死葬嘅，我已經承咗呢樣嘢㗎。咁啊，佢在生嘅咧，我就要有人嚟養佢咯。咁啊，比如去啲宴會啊，包啲飯送翻嚟㗎。咁啊，佢中意食啲咩買俾佢食咯。咁佢都有好多就咁。都係養緊阿 Julie 㗎喎。唔係㗎，係多數佢養我多啲㗎，因為阿媽照顧仔女㗎嘛，所以咧有媽嘅孩子像個寶，有媽嘅孩子咧就真係有個寶啦。咁所以要珍惜咧媽媽啦、爸爸啦，因為佢真係好好嘅。咁所以我寧願叫佢做阿媽，好過咧就叫喂老爺，你仲喺度啊？咁即係反而佢啲咧變咗嗰個感覺唔同咗。我上一覺得就係母子反而會好啲咯，即係佢唔會計較，唔會計算咁多嘢。如果你話好似情侶嗰啲咧，又計我對你咁好，你咁樣對我啊？喂，你去咗邊啊？你要交代清楚，就係邊個？哇，邊個同你傾電話啊？咁啊，佢雖然佢好興啦，我睇電話佢都走嚟裝下嘅。我話你裝咩啊？俾你睇啊咁樣。但係咁樣嘅佢好興嘅，因為有時某啲女士嘅習慣係咁樣㗎。但係呢啲咧，我就當係阿媽嘅一種關心咯，就驚我俾人呃啦。你知啦，我係好單純㗎嘛。即係我係單純啦，咁啊驚俾人呃咯。係啦。講下對阿順順而家呢一種關係，你覺得點？其實佢好似細路仔嘅，就算你咩關係都好啦，都要當佢係細路仔嘅。係啊。
如果你真係唔當佢細路仔，有陣時都俾佢激死。啱啦，咁係咪先？咁你當我細路仔咧，咁你咪好過啲咯，係咪先？做人嘅嘢，每一日每一天都唔知聽日發生咩事係咪啊？瞓得醒覺嘅，你就開心話啊！我今日起咗身咯，我仲有一天過啦。咁你每一日你喺度倒數嘅，其實人咧得個3萬年啫3萬日，3萬日子，3萬日，即係3萬年咯，係咪啊？人啊得幾廿年啫嘛，點會有3萬年啦？你估你係咩齊天大聖？你睇下嗱，發揮佢一巴嘅效能啦。咁係啦，係啱啦，係3萬日，咁啊可以而家啲倒數咯。咁咪開心咪算咯，冇搞咁多嘢啦，係咪先呵？咁樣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哋而家咧嘅？你哋而家呢種生活方式，同一屋檐下，但係唔係同床，唔係同房，但係喺同一間屋，啱唔啱啊？你哋係啱啊！其實嗱，你問我點啊？同一個屋檐下點解唔同床瞓？第一，年紀大咗之後咧，真係要分房瞓，因為每個人個作息咧個習慣唔同嘅。我係中意喺被竇裏邊放屁啊、磨牙啊、拗身拗勢啊，甚至乎咧，我同你講好簡單，因為我去到咁大年紀咧，我每一個鐘頭起身都要按尿一次。如果佢喺我隔離瞓嘅話，大鑊，我就喐到佢成晚都唔使瞓。咁佢要做嘢㗎嘛，你明唔明啊？佢唔係唔做嘢喎。佢如果佢做嘢嘅，佢做保險行業嘅，你問我唔能夠令到佢精神咁亂，因為我個節奏搞到佢亂咗啊嘛。咁變咗阿媽有媽瞓，我仔有仔瞓，咁大家幾好啊？咁你健健康康係咪先？你賺什麼成啊？你知啦，阿媽有時都放屁嘅，同埋又佢啊，係咪成咗細路仔咁？同埋咧，佢又唔沖涼瞓覺嘅，我唔得㗎嘛。講下，我覺得其實佢係有時夜晚唔係好瞓得嘅，咁所以係啦，所以分開瞓其實都係好嘅，即係啦。贊成分開瞓。係啦，我變咗我嘅精神嘅即係個睡眠嘅質素會好啲咯。就係衞生啲咯。係啊，咁日常就係、譬如我有時即係煮啲嘢食俾佢食啊，咁樣有時啲湯水啊咁樣。係啊，阿媽煲湯。係啊，所以我發覺以前我都好少煮嘢食嘅，但係我發覺我都 enjoy 煮嘢食。係啊，所以最緊要佢俾足氣我啦，好食咁我又煮。係啊，真係㗎，即係所以話俾大家聽咧，真係要俾氣咯，點都話好食。如果唔係啊，我唔煮啦，你唔好食啦。哇，真係好食嘅。聽你講，即係你哋呢個關係都係叫做一對 couple 嘅關係。係啦，因為家人咯，我哋家人嚟㗎嘛。不過你用阿媽嚟稱呼佢。係啦。但係你哋大家都感情好好。係啦，即係一定係咁嘅。同一個時候，我哋同一個公屋唔止㗎，我仲有細佬喺度住㗎，係嘛？阿細佬都。我仲有細佬一齊住㗎。我個阿媽都好㗎，都好照顧細佬㗎。咁啊，細佬唔舒服嘅都幫我煲啲湯水俾細佬飲㗎，咁樣咯。咁。好感動㗎，因為真係佢真係好有愛心咯，係慈悲咯，即係個執到寶咯，一個行到一個執到啦嘛。咁如果係感情啦、愛情啦，你哋會點樣嚟到分呢？即係其實你哋有冇愛情喺度呢？除咗感情之外，無論佢有我哋咩愛情同感情不嬲都有，冇得分冇得分㗎。埋啊！即係我諗好正常嘅一pair人啦，其實由開頭慢慢就會轉咗做家人感情，都係咁。其實嗰啲就會更加長遠嘅，我覺得係啦。即係咩叫家人咧？係嘛？即係有事嘅時候，好似我琴日整親手，佢又幫我撳下止血啊嗰啲咁樣。我媽原來咧真係好白痴喎！咁你係咪割傷咗係撳傷口㗎？佢唔係可以撳呢度，可以撳月標咯。咁我話阿媽你撳錯位，我幫佢撳，佢又即刻實係佢喺度撳，我仲流緊咯，仲流緊。佢話你撳邊度？我撳呢度喎。咁呢度傷口嚟咩？梗係撳中傷口啦！你明唔明啊？咁話即係變咗雙方大家喺度學習咯。有時你照顧下我，我照顧下你，有啲嘢唔係一個人識晒㗎嘛，係啊。係啊。我諗其實所有 couple 都係時間耐咗都係咁樣。係有啲人其實我哋已經好珍惜、好幸福㗎啦。係啊。有啲人係一日嗌交嗌到黑啊。係啊。或者係面阻阻啊，其實我哋又冇。冇咁必要。我個性格又比較睇得開嘅，即係可能間中有陣時都會有唔開心嘅時候。但係唔出聲咯。一陣間我又會唔記得嘅。我都係啊。其實咁樣嘅相處咪可能拍金信證咯，所以有時會忘記嘢嘅咯。只不過你哋係冇一張正式嘅結婚註冊嘅婚。冇啊，必要咯。我又冇細路仔，又冇乜都冇。咁費事咧，搞咁多嘢做咩啫？到時佢我哋喺度嘅咪係你咯，唔喺度咪佢咯，唔係咁簡單啫嘛。冇結婚嘢，即係保障俾女方。好大把嘢咯，佢都知道晒我啲嘢嘅。係啊。我換衫，佢又見到我肥肥矮矮邊度咁，都喺度嘅。正式簽紙有冇啊？有冇啲乜嘢？
好似冇。我冇咩簽俾你。快啲講。係啊，我冇乜嘢簽俾佢嘅，因為我所剩無幾啊嘛。我記得食晒佢，用晒佢。其實咧，真係都好感恩嘅。其實我後生都好識得自己為自己準備嘅。係啊，我哋兩個都係。其實就萬一真係有啲咩嘢，其實都係唔需要嘅。咁當然啦，即係去到再大啲年紀嘅時候，可能會再去睇下呢個情況點樣。係啊。即係我又唔需要話啊，一定要有啲好多嘢我先可以生活到落去咁樣，係啦。有咩揸？咪咯，啱係咯。需要呢方面咯，係啦。係咪啊？我媽即係佢個諗法同我諗法一樣咯，所以變咗嗰個。即係你覺得嗰個思想啦，同埋嗰個需要要求生活上面嘅都係一樣咯，所以就冇好多 argue 嘅嘢嘅。我哋最多 argue 係着衫啫嘛。有時即係你知啦，即係因唔同嘅睇法。我哋做呢行咪繼續梗係花花巧啦。如果唔係做呢行嘅話，老實實咪着件 T 恤啊或者咩都算啦，係咪先？但係有時我哋見人啦，咁有時有啲拗撬係呢啲位啫，呢啲都好少意思嘅。咁最多再嘈一嘈咪唔着咯，唔着咪行出街咯。係啊，今日啲衫都要我幫佢睇下咁。係啊，都要睇噶嘛。有商有量，一家人咁樣咯，會好啲咯。唔好分嗰啲咩，即係好似正如你所講嘅，我要謀住你個身家產，你死咗之後你份嘢喺邊度？咁呢個思想已經係唔啱。如果你哋嘅感情係建設喺要攞對方嘅嘢為之作為保障嘅話咧，咁唔該你打消呢個心念，永遠都達成唔到咧。你哋唔係真嘅愛，你哋只不過喺度計算緊，係咪啊？咁你唔講呢樣嘢咧，反而仲好。你講咗之後，你仲唔好？咁點解一定要講咧？冇，所以好奇怪啲人話佢份嘢簽啊，咩簽咩做咩啫？你而家係中意我簽俾你嗰隻紙，因為中意我個人啦。啱唔啱？我問你嘅，你咪跑價咯。係咪？咁冇必要做呢啲話。你哋冇結婚喎，冇證書喎，咁唔可以喺埋一齊㗎。嚇，唔好咁啦！你哋而家好多時，你哋會覺得你身邊好多朋友結咗婚係點啫？有細路仔係點樣？個個都離婚，個個都離婚㗎。點解咧？因為而家嘅時代唔同咗，諗法唔同咗，所有嘢都要睇放開啲啦。如果你太執着一樣嘢就唔好，痛苦係你自己啫嘛，你自己攞嚟嘅啫嘛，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即係每一個人咧，其實做好自己，為自己做好準備咧，咁其實就即係大家都輕鬆啲，係啦。咁當然啦，我哋呢個年紀要計算或者要嘅可能安全感又即係需要人哋俾嘅安全感就少啲咯嚇，或者有啲真係好年輕嘅 couple， 可能佢嘅諗法又唔同，咁我哋都會明白嘅，係啊。係咯，因為我哋而家咁嘅年齡咧，就計即係用乜嘢啊？我做咗呢行幾耐咧？我媽最清楚做幾耐？54年。54年嘅啦，幾多54年啦？既然我做嗰陣14歲咯，14歲開始做嘅，咁就係香港兒童合唱團咧，就葉偉康教授咧，即係葉詠詩好有名嘅葉詠詩啦，或者指揮家啦，咁佢哋嗰個合唱團，我喺由嗰度開始咧接觸咗電視嘅拍攝啊工作程序，佢嗰陣時就拍咗個叫《樂韻初聲》嘛，咁發覺咦拍電視幾好玩嘅喎，咁嗰陣時就諗咗一個叫做嗰啲發明星夢啦，咁樣發明星夢，因為嗰陣時啲人咧就覺得咧做我哋呢行咧好容易賺錢啦，又好容易紅啦，咁又叫貪慕虛榮一啲啦，咁樣就變咗去。其實講真，自己嘅興趣係做呢行啦，即係唱歌為主先嘅先，慢慢先培養咗演戲嘅啫。咁所以就加入咗呢個圈子咯。眨眼就做咗就阿媽所講嘅54年啦。咩角色我做過啦？比如話大家非常之留意嘅就係咧東方不敗啦，就係、是《笑傲江湖》裏邊東方不敗。雖然你嘅戲份唔多，但係出嚟好長。高長咁喺度咧，我都要非常非常之感恩咧。感恩咧就係李添勝阿添哥啦，佢肯俾呢個機會我做呢個角色咯。咁同埋咧，亦都做咗出嚟之後咧，好多觀眾嘅反應啦。特別咧更加咁樣就係金庸老師啦，因為佢創呢個角色噶嘛，佢係非常之強調只有魯鎮上能夠做得到呢個角色嘅元神。佢係由男人自宮而變為女人嘅角色。但係當時好多觀眾睇完之後咧，就以為咧我係性取向咧就中意男士嘅，咁如果喺呢度講咧，我就覺得嗰陣時觀眾比較單純一啲咯，因為佢哋觀眾好容易啊，你俾咩佢咧，佢就接受咩，佢哋冇諗太多嘢。但係而家嘅觀眾真係難服侍啦，真係㗎，好挑剔，同埋好叻。佢哋就話：哇，點樣咁拍法㗎？點樣咁演法㗎？點解對白咁講啊？佢哋識得教翻我哋主頭做嘢㗎。你做呢行嘅人係打份工啫嘛，你哋。即係上邊啦、導演啦、監製啦，佢哋要求我做咩嘅，我咪盡量去做好佢咯。如果我唔做好每個角色，我比較犯海啊。
邊有飯食啊？我要食西北風咩？咁我梗係希望人哋去讚賞啊，支持我哋啦。而且做呢行嘅人啦，希望大家認同肯定㗎，係咪先？好似我媽咁望住我都好肯定我㗎。Julie 中意啊？係啊，咁佢好肯定我咯，係咯咁咯。即係我反而會覺得佢做每一個角色，佢都好投入好多嘅即係研究啊，點樣去分析啊，所以其實係做嗰個角色似個角色。咁內地嘅講法咧就係叫做唔知咩戲咩面咁樣嘅嚇，即係千面啦，千面啦，佢話即係特別迷到你嘅咧嚇。豬拋劇拋臉嚇，即係話豬拋臉啊！即係你係做嗰個角色似嗰個角色。即係佢係做忠又做似忠嘅，做奸嘅似奸嘅，亦忠亦邪咯咁。即係我好感恩啦，因為我哋只不過做自己咋，好多時我都做過男主角㗎。當時我接到呢啲角色，我其實有個鬥爭過，我係咪要破壞我自己形象咧？你知唔知我喺台灣拍咩啊？廈門新娘男主角，我同陳沖拍嘅《隨風而逝》男主角。我喺外地拍嘅都係男主角，係翻嚟 TVB 咧，某啲小人咧當道咧，就會俾呢啲角色咧。我居然我同你呢度講啊，曾經有一個咧叫做自以為是嘅階層嘅高層嘅人，居然同我講：老真信嗱，你個樣咧唔適合做嗰啲富貴啊，你係小人嘅角色嚟嘅，小人唔係一個角色嘅。我同你講，我當年啊有一樣好奇怪，我喺無線出身嘅時，我話點解冇古裝俾我拍？佢話你唔得嘅，你樣好時裝嘅。終於我跳槽過去亞洲電視嚟啲電視台，我好感恩邵雄哥、李少雄、邵雄哥5個人選做皇帝，武則天古裝一出嚟就打殘咗無線嘅《歡樂今宵》啦，男主角嚟㗎。係咪啊？好多戲裏面我哋跟住陸續有開㗎。決戰江湖又係男主角嚟㗎。不過你哋因為點解你哋會覺得話你咩綠葉啊比較多啲啊？太多啲角色咧，太多出嚟咧，都深刻你哋嘅心目中嘅印象啫。如果唔係嘅話咧，你睇翻轉頭，原來我係由高去到低，我係做到咁樣。你清楚一樣嘢，喺最高嘅第一線位跌咗落嚟，個心路歷程幾慘啊！所以咪出現咗自殺啦。就出現咗嗰件事啦，因為過唔到自己嘅關啊嘛。咁經歷咗嗰件事之後，你一開始就懂啦。我做咩要自己執着自己咧？點樣救翻你啊？嗰陣時咪要自己開解咧，宗教啦、師兄弟啦、身邊嘅人開解啦，跟住自己要開竅清楚知道咯。唔係你永遠都唔係一線做呢樣嘢嘅，因為始終都要落老化噶嘛。你睇下好多而家一線嘅都老化咗做啦，做人阿媽做埋阿嫲啦，係咪先？唔通佢哋又死咩？係咪先？咁佢哋諗得通㗎，係咪照過日子咯？我只不過陣時嘅老真 Sir 咧，我廿幾歲咧係諗唔通先至做咗呢咁嘅嘢啫嘛。咁我經歷咗一事啦，長一智咯，咁咪做呢度。咁而家好多人嚟灌話，你係綠葉王咩？冇所謂㗎，王咩啫？總之我賺到錢啊，都有嘢做唔得咯，係咪啊？講翻呢啲啦，咁所以經歷咗呢啲啦，咁好多角色啦，出嚟俾大家有啲唔回響啦。我同你講，我哋再褪後呢條睇。我做咗俾人知，人哋有讚賞有反應，好過冇人你知你做過有反應啦，係咪先？咁你點個叫咧反應感恩啦，係咪先？所以我好感恩咧，我能夠呢咁多年咧做呢個角色，有好多嘅朋友對我嘅熱愛啦、支持同埋鼓勵咯。有好多朋友都話戥我唔抵，點解冇啲獎項或者咩去肯定你？其實邊個唔想有肯定啫？但係要人得到肯定咧，另外一種另外一種嘅遊戲玩法咯。咁我唔使出面送禮咁啊，阿媽送禮咪得咯。咁變咗送禮咪啲人事關係咪我自己有獎項咯。咁好多時呢啲嘢都大家呢叫潛規則遊戲啊嘛，不嬲都有呢啲噶啦。不過睇你係咪喺你身上嚟發生，唔甘心係嗰個年齡嗰陣時有唔甘心咯。而家去到呢段又唔算，我覺得原來全部都係泡影，得個獎翻嚟冇地方擺，鋪塵喎。阿媽話咧，我以前都攞好多獎品嘅嘛，喂冇地方擺，抌咗佢得唔得？你擺咗太耐咧，嗰個金咧都甩咗落嚟啊！我有時嗰場比賽，佢甩咗嚟，跟住阿媽話用咗佢，我話咁鬼薄用，你鬼用咩抽啊？啲咁多，即係咁樣咯。但係佢有個紀念價值嘅啲咁樣。喺 TVB 咁。如果 TVB 啦，咁因為都做咗幾廿年啦，咁啊發覺只不過佢哋嘅遊戲我接受唔到啦。咁佢哋嘅安排方面亦都有轉變啦。因為大時代嘅環境嘅轉變咧，所有嘅影視界唔止影視界嘅行業，好多其他行業都有轉變。咁轉變咗之後咧，如果你唔適合嘅話咧，你咪覺得自己我冇乜必要再喺度周旋落去咯。我要出去趁住自己仲行得食得，咁啊見識下出邊嘅嘢咯。咁啊，其實講真啦，喺我哋做無線嗰時，其實好多時嘅嘢佢哋都唔會宣傳我哋㗎。
阿媽都話：佢冇點宣傳你嘅，係啊，全部都係靠我哋自己嘅啫嘛。佢冇宣傳，佢宣傳嗰啲咪佢啲仔女咯。其他都冇宣傳，係靠我哋嘛。點解你哋去揾我哋？因為你哋認同咯。你哋知道啊，你做戲好好啊，你咩？你哋先至揾我哋。如果我唔係做呢啲，你都唔會揾我啦，係咪先？即係呢啲嘢係相對嘅，唔係話單方面可以做呢樣嘢咯，係咪先？咁變咗咧，出咗嚟呢個舒適圈之後啦，出邊咧見到好多世面又接觸唔同嘅嘢啦。如果講賺錢嘅話咧，係早喺 COVID-19 之前咧賺到錢。COVID-19 開始已經唔賺錢，全世界都賺唔到錢㗎啦，係好奇怪嘅。呢個大環境就係咁樣，所以我哋一定要接受咯，要面對咯。但係點樣去處理改善自己咧？係鼓勵自己去轉變咯，去適應咯。因為你唔改變自己，唔適應嘅話咧，痛苦唔開心係自己咯。有年代興 AI 㗎啦，同埋自己嘅數據啦 ，TVB 都係咁講㗎，做自己數據啦。你數據越多嘅話，我哋咪保留你咯。你冇乜數據咪開始淘汰你咯，咁呢個事實上咪咁咯。咁而家咁多平台咪自己去做咯。你 AI 過嚟嘅話，比如你話喺真正嘅生活或者演藝生活你過唔到癮啦，你咪喺 AI 裏邊片裏邊過癮咯。你話飛天遁地乜都做得到，變乜變物都得，係好過癮咯。咁啊，除咗帶自己自娛之外咧，亦都可以咧俾大家另外一種嘅視覺享受咯，娛樂咯，咁幾好喎。但我諗久而久之又會變化進化到另外一樣嘢嘅啦。咁睇得太多 AI 咧，開始就睇翻真人咯。呢個世界係圓嘅嘛，係啊，唔會永遠都睇死一樣嘢。佢呢排咧就興 AI，久而久之睇到，咦又係呢啲啊，我開始睇翻啲真人啦。咁又係咁嘅，一路咁轉咯。咁我咪我哋跟住個環境轉啦，自己走啦。能夠應付得到啊，做得到啊，開心咪做咯。如果應付唔到，做唔到咪唔做咯。而家個日子係自己要過啫嘛，自己過自己嘅日子咯，唔係睇人哋去過自己日子咯。咁其實個個人都要咁啦。你做咩要睇住人哋面口過日子咁辛苦啫？即係自己做自己中意嘢咯，自己控制到。係啊。總之咧就係有8個大字，阿媽知嘅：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做好事。正能量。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今次呢個訪問嘅話咧，千祈唔好錯過點做啊！留言、點讚，仲有 subscribe 咧就係娛樂山啊，因為娛樂山啊陸續有嚟好多精彩嘅訪問咧，會陸續送俾大家欣賞、大家體會、大家享受嘅。